師傅最猛啊！使唔使公嚟講故事俾我哋聽啊？係啊，好，我見你哋咁乖，我就講10兄弟嘅故仔你哋聽啊！話說喺好耐以前，王母娘娘有條天神珠嘅手鏈，佢係由10個身負異能嘅天神幻化而成嘅。好唔好彩，有一次佢出街，一陣大風，咁佢打乞嗤就揈咗條手鏈去啦。咁佢有冇執翻啊？因為佢要趕住去同何仙姑佢哋開彩打牌，咁就費事得啦。嗰條手鏈呢就流落到人間，就變成咗10兄弟。你快啲睇下二少爺喺邊啦，呢度好多嘢要佢幫手噶，揾到叫佢即刻翻嚟啦。你只係來咁風寒，食2劑茶就冇事噶啦。食乜鬼啊！我睇我都過唔到今日噶啦。啊，你唔好亂講啊！今日係你100歲大壽大好日子啊！好咩噃？我前世都唔知做錯啲乜嘢，生咗咁嘅傻仔，終日傻戇咁。唉，早知生個敗家仔好過啦。啊，你仲有2少爺哇？你仲提個敗家仔，一日淨係識賭錢敗家。唉，早知生個傻仔好過。家，你要傻仔有傻仔，要敗家仔有敗家仔，上天對你都算唔錯咯。唔得，如果再係咁落去，我身家遲早俾2個衰仔敗晒。我聽日一於去祠堂立遺囑，將份家產分晒俾救國會、孤兒寡婦會、黑社會，都唔益2個衰仔。你唔好唔記得，仲有醫學會話。不過你都唔好咁激氣咯，你依家氣虛血弱，妖你啊！嚇死人啊你！三姐，唔好幫我頭啊！幫我頭會傻噶，係嘛？傻啊！你聽到講咩啊？佢分晒身家俾人都唔分俾你啊！聽我死啊你！啊，三姐冇啊！我怕我死啊！冇啊！你想死嘅話，就佢死。三姐啊，你我整死老豆啊！佢唔認你做仔啦，佢做初1，我哋做15，一於趁今晚搞掂佢。啲禮服喺嗰邊。老爺，二少奶斟茶俾你啊！蘇老爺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老如松柏。老爺飲茶。哦，乖啦。不得你一個嘅，大蝦咧又去咗邊啊？二少奶，老爺大蝦翻啦！二少奶，少爺話未賭完錢唔肯翻嚟啊！激死我啦！正衰仔啊！老豆大生日佢都唔翻嚟，掛住去賭。你唔好勞氣啦，我即係去搵阿大蝦翻嚟吓。佢今晚唔翻嚟，以後都唔好翻。生咗個敗家仔啊！真係前世唔收係啦。唉，哎呀，老爺你千祈唔好嬲啊，要小心生子啊！我同大福咧同你拜個壽啊吓，有冇茶十蚊條氣咧？點解有嚿骷髏頭暈㗎？冇啊，你眼花啊？眼花？
會唔會係杯茶有毒啊？冇，我點會有毒啫？冇，咁你同我飲咗佢，飲啦嘛？好，冇問題。大哥，你飲佢。大哥，飲佢。我話杯茶冇毒噶啦。好熱啊！係熱啲啫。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鬼啊！子信，攞我哋解藥嚟啊！你當我傻噶？解藥喺度啊，真係攞啊！多謝。五條一通殺啊！今日唔知你黑定我黃啊！多謝蝦少，係老闆選咗先大樣嚟。蝦少，對唔住啊，今日咧你已經跌咗5萬大洋噶啦，我睇啊，就咁算啦吓。喂，我啱先賭得興起，你唔好喺度阻頭阻勢啊！蝦少，不如聽日玩過啦吓，請。等陣，夠膽賭多鋪，我對手起碼借100幾個大洋噶，開個價。算啦，蝦少，聽日先再玩過啦。喂，而家咩線啊？你贏咗咁多，係咪想割禾青先？係咪咁睇計啊？蝦少，我哋點可以賭你對手嘅咧？唔關你事，你唔好講嘢啊！我而家問呢句，你到底賭唔賭先？唔係話唔同你賭啊，不過我同你賭，你想點賭啊？老婆，你嚟做咩啊？你想賭咩？講笑咩？邊個咁得唔同你講笑啊？你中意賭啊嘛？嚟啊！你邊識賭咧？真係啊！我就同你賭雙手，15、20啊！嚟啊！你唔好咁啦，大庭廣眾有咩事留翻翻屋企講啦嘛，係嘛？賭都咪唔好啊！嚟啊嘛！你唔好逼我啦，真係對吓係咩？你唔識賭我人賭，輸死你啊！你陰我？喂，我冇陰你，呢啲係純技術性嘅擊賭嚟嘅，你唔服輸，下次再嚟賭過僆仔。外報官，喂，你唔好咁衝動啦！哎呀！我戲都做完啦，個衰仔仲唔捨得翻嚟？老爺唔好嬲啊，你小心身子啊吓！條腰新鮮噃，老爺。醫生，哦，是，醫生嚇死咗啊！醫生，你點啊？你冇嚇我，老爺，好靚重新沙西米喎，家嫂，快啲同我攞啲瓦沙比嚟。死老嘢咁嘅三條，毒蜘蛛揾到未啊？揾到啊，仲揾到好多添啊！攞出嚟啊！啊，明明袋咗咁，唔知去咗邊呢？死蠢呢叫金絲貓，叫蜘蛛咩吓？唔係咁細隻噶，我揾到嗰啲啊八爪魚咁大隻噶。仲駁嘴有我拉你食晒佢啊嗱吓！三爺你快啲食啦，呢杯酒全部都係蜘蛛啊！救命啊！好多蜘蛛我跟到啊！大哥幫上佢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家嫂唔使驚啊，我嚟幫你，大家嚟幫手啊！老爺，你冇事啊嘛？吓，冇事。我頭先食咗瓦沙比，而家係出身汗，啲感冒都好翻晒啦。恭喜恭喜恭喜啊老爺，恭喜你啊老爺！哇，乜飲完啦？唔等埋我啊！衰仔，你捨得翻嚟你咩吓？扶雪禮入去先啦。係。阿爸，放輕啲啊！你喺外邊搞過啲乜嘢？搞到阿家嫂咁樣。哦，佢唔識賭我人賭，咁賭輸咗啦，咪激暈咗自己啫嘛。係阿爸，我臨走嗰陣時有個賭場老闆話俾佢知，我係第一個輸過500萬大洋嘅人啊，所以送樣優惠卡俾我。不過我諗咧，呢張卡嗱啱你多過啱我，所以而家送我俾你。呢張卡咧用嚟買棺材嘅，買棺材嗰陣時咧就有8折優惠，如果用過唔啱咧，仲可以有5折退還添啊！後尾經過喺棺材鋪見到未閂門，順便入去及啦，點知俾佢執到件筍嘢送俾你啊！
我包你估唔到係咩啊？得啦，係咪嚇你一跳咧？阿爸，我知道你中意草鐘噶嘛，所以特登買咗呢個鐘嚟送俾你嘅。阿爸，你中意嗎？呢個鐘咧叫僵屍鐘，真係 Q 啦！阿爸，我知係衰爛賭啦，上眼間人有時間記得起啊，我會戒咗佢噶啦。你今日生日，我諗咗好耐都唔知送咩禮物俾你好，直至到撞到呢個僵屍鐘。阿爸，生日快樂！由於陳老爺未立遺囑，故依照俗例，一切家產由長子陳大福繼承並分配，其他人等不得異議。我大佬傻噶嘛？你將啲家產分晒俾佢，你簡直逆天而行啊！小心俾雷劈啊！嗱，話劈就劈啦，劈尾啲人劈死你媽鬼殘！使唔使講到咁絕啦？唉，阿爹，你淨係剩翻間爛屋同埋隻老牛俾我，你叫我以後點埋啊？唉，算啦，我都唔怪你，早有我以後鋪鋪贏大錢，咁啊大家當無數啦。哇，着火啊！人為啊！小華樹春，快啲嚟救火啊！痛死我啦！再唔嚟要炒晒你啦！喂，快啲嚟啊！你呢種人淨係識得賭錢，乜都唔識，家連老爺都俾你激死埋啊！你話你有咩用啊？喂，乜連你都咁樣講啊？阿爸嘅死係意外嚟噶，嗱，所以一夜夫妻百夜恩，我真係唔明啦。你以前唔係咁噶，點解你而家咁對我啊？你唔明，我仲唔明啊！點解呢個世界上仲有個傻婆留喺啲咁嘅廢人身邊？真係傻啊！真係抵佢死，抵佢死！老婆，死咗佢！你冇咁衝動啊！放低把刀先啦！你俾我死咗佢啊！點解你喺度嘅？你陰我！你想點啊？對唔住啊，老婆，我知錯啦。你俾多一次機會我啦，我真係會改噶啦。我陳太下今日當天發誓，如果我以後再賭錢，或者做對唔住老婆嘅嘢，就天打雷劈，冇得好死。老公，你唔好嚇我啊！哦，我冇事啊，冇劈到我啊，我冇講大話啊，老婆。你講嘅嘢都唔算數嘅，到聽日咪又當冇件事。唔會，總之以後聽晒老婆話。家下連買餸錢都冇啊！你係聽話嘅，幫我劏隻牛嚟做餸咯。家陣你試我啦，係嘛？咪劏咪劏啦。你咪埋你啊，靚仔！哎呀，點解好識講嘢嘅？有冇聽錯啊？唔通老爺顯靈？想喐我？阿爹，哎呀，爹，係佢指使我劏你咋，唔關我事噶。等等啊！我邊有福分有你啲咁好嘅仔啊！我只不過食咗隔籬塊爛田啲草，所以識講嘢嘅啫。點解以前未聽見我哋講嘢嘅？一早俾你哋知，咪等賣我俾人當馬騮睇。頭先係你把衰口話要劏我，所以逼住我要 so call 你咋 ？Understand？你連番鬼話都識得講？喂，你做咩？我冇啊，我係試下食下隔籬啲草，睇下識唔識講番話啊嘛。哦，very high！哎呀，哇，真係得喎！得喎！今次我哋真係因禍得福啊！而呢一塊係真係寶地嚟嘅，真係多謝阿姐保佑啦！誒，老婆啊，我哋試下種第啲嘢睇下咩料啊！好啊，老公啊，萬一塊田種唔到嘢嘅，都仲可以賣隻牛俾人當馬騮睇啊嘛！好啊！乜你兩個咁無良噶？我哋唔劏你嚟食啊，已經好有良心噶啦吓！
大咗。係啊！老公，你小心啊！哇，張定係會大得咁緊要嘅？哇！你呢個蟹大到咁犀利喎！你睇，都大晒啊！哇！你跟住大到可以撐船啊！翻幾集就可以沖涼添嘛！你睇個彩可以食成年啊！係啊！你大瓜變咗高瓜，喂老婆落嚟啦，快啲落嚟啊！落嚟啊！一定係老爺保佑啊！陣間要劏雞還食先得啊！係啊！平常我哋拎出錢就賣晒佢。好啊！老公，快啲過嚟扶我！好咩啊？有啊！咁多大生我嘅？哇！邊個搵咁大塊蕉皮嚟試我啊？你話俾我知，當今世界上邊個最有權勢？當今天下最有權勢嘅，就係雄霸一方、貪得無厭、得一想二嘅胡大口、胡大隊。咁咪即係我？咁我幾時可以做皇帝啊？好快，你就會得到一件寶貝，到時你就可以為所欲為。好，呢塊魔鏡的確唔錯。大水，佢指嘅寶貝可能就係呢塊魔鏡，佢係波斯王嘅陪葬品，非常罕有噶，買咗佢啦。誒，等我試清楚先再買。我再問你一個問題：當今世上邊個最靚仔啊？喂，唔係咁難答係嘛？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，咁即係邊個啫？講。你咯。至靚你啊，得未啊？你靚晒啦，滿意未啊？講得咁晦氣，大水唔做得咁衝動，佢寶貝嚟㗎。行開，等隻流嘢呃我。黃師，同我捉住佢。知我嘅厲害未？拉出殺咗佢！我啲兄弟一定會幫我報仇嘅。好，做得好，多謝大叔。報告。大叔，你要個文女已經揾齊，仲係全部都未夠稱嘅。哦，唔錯，帶晒入去，同佢哋梳洗裝扮。知道。大衰啊！你好花西啊！我唔俾佢哋入嚟㗎。好，唔俾佢哋入嚟，咁好未？好啊！嗱，你哋而家出街買嘢，中意買乜就買乜，都係我向你哋賠罪。好啊！去啦，去啦！黃師，係大帥，一陣搵架車，車晒佢哋喺懸崖邊，抌晒佢哋落海，要做得乾淨利落。大帥，咁好似浪費啲喎。咁樣。咁之前就任由你處置啦。係，多謝大帥，多謝大帥。大帥，頭先我哋喺市集嗰度揾到個番茄王，帶咗翻嚟俾你，小心啲啊！會唔會有流咧？你同我試下佢，睇下佢係堅定流。係，大帥，嚟行開。哇！大師啊，呢個番茄素質好味，維他命 C 豐富，尤其係對保養皮膚更加一流，係個100%嘅好番茄。大師，想唔想試下？唔使啦，你自己食。係，大師。根據我咁多年收集寶貝嘅經驗，
能夠種得出咁大個番茄嘅，塊地下邊一定有寶貝。三爺啊，個冬瓜咁大個嚟煲冬瓜盅係有排食嘅，真係。少食，暫時你自信行啦。三爺，我哋係咪嚟偷生果啊？梗係咪？咁我哋做乜嘢啫？既然呢啲嚟可以衰生都送到咁大，我手咪送大個空，慳翻勞工費都好啊嘛。我要種，送你個死人頭。哦。喂，你唔講收去邊啊？三爺啊，你叫我種大個死人頭噶嘛？啊，個頭真係大咗啊！喂，做咩你？哇！喂，想偷我啲生果啊？三爺，快啲走啊！敵人啊！快走啊！再唔走，走住我鋤死你啊！大蝦，你睇下，有條手鏈啊！可能係大嫂嘅啫，愛咗佢都好啊。死八婆，但唔使啲主意性，唔值錢嘅。嗱，老婆啊，我大佬種個頭都可以種得咁大個啦，我哋種生果啊真係笨啊！我哋應該種錢啊！係喎，如果種到棵搖錢樹咁就發達啦！係喎，試下開工。留啲水嚟生得快啲啊！都寶啦，小手翻轉頭啫，果然有寶貝啊！我哋搶翻佢翻嚟啦。個頭大咗都充滿咗噃，叻仔！你左邊個胸大咗之後啊，影到你左邊面都靚咗啫。衰鬼！寶珠，請你快啲完成我嘅心願啦！老公啊，你許咗個咩願啊？冇，我哋結咗婚咁耐，運仔啊嘛！哎呀，老公，你做咩啊？唔係真開口中係嘛？好彩你自己講啫，啊，你同我生咯噃！你個肚咁大，求咗幾多個啊？唔係好多啊，10個啫嘛！哎呀，救命啊！我唔要啦，我唔生啦！唉，總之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實際要屋要地就算啦，屋地就最實際噶啦嘛。金銀珠寶，屋地好靚，你聽我講啦。算啦，自己乜鬼都要，乜鬼都要啊！老公點算啊？乜鬼都唔要啦！靚仔，你叫我哋嚟，茶又冇杯，招呼又唔打過，咁算咩態度啊？好彩咋？快啲俾我啲寶珠我！哎呀，老公啊！開門啊！睇下出面點解會咁多人嘅？梗係想搶我啲寶珠噶啦！我問你，呢塊地下面係咪收埋啲寶貝？快啲講！寶貝，多寶貝俾你，寶貝。真係唔老禮，捉件傻嘅翻嚟。喂，你唔好難為我三姐喎，傻人好恰啲啊！況且我三姐根本就唔係傻嘅。我哋兩個只不過係搶咗我細佬嗰10粒，要乜有乜隨心所欲，萬事萬靈超級無敵大寶珠嘅其中5粒啫噃。你想知道乜嘢咪問我咯？我問你有幾大？你問我老婆啊，抑或問我細佬咧？你問有幾大喎？你問年齡啊，抑或問個胸咧？如果你問個胸嘅，你問左邊大嗰個啊，抑或右邊細嗰個咧？抑或佢兩個喺我內心世界嘅潛在價值觀呢？你問得咁籠統，所以我決定唔答你。不過我睇見你生得幾靚仔，嗰2撇魚嘅雞咧又生得幾趣致，所以我決定俾多次機會你。你問得我一次啊！哎呀，真係死蠢！你個大細邊夠膽呃我？狂啲！剝晒佢啲衫褲，同我逐骨鬥！乜啊？你哋唔好知我啲肌肉睇啊！你哋想要嘅嘛？
我俾你攞去啊！我知，搵埋其餘嗰5粒，係你哋跟我嚟。你走先啦，老公，個窿太細，你出唔到去噶。你走啊！我唔走，大細嗰啲人唔係人咁品噶，我有辦法噶啦。走啊！我唔走，我唔走啊！你走啊！我唔走。我絕對有辦法見翻你噶啦。你自己保重。係啊，老公，記得臨走收衫，會落雨啊。哦。仲有啊，啲寶珠要收得密密實實啦，保重。搵唔到啲珠，帶佢翻去。大細攞晒我啲珠，留翻粒俾我都好啊！大細，冇陰功啊！俾翻粒寶珠我，你咪走啊！寶珠我哋㗎。放手啊！放開我啊！啊！你食大豬啊你！三人，我哋下一步計劃應該點啊？死咗佢啊嘛？知道。死咗佢。哎呀！死佢添！三爺啊，點算啊？講啦嘛，查死我都唔講啦。阿信。可能佢全身都揾唔到寶珠啊！條友咁口硬，我而殺咗佢。等等，我哋唔可以立亂搞出人命嘅。我求下你，你俾嗰幾粒珠我唔係為咗我自己，我係為咗我爸爸，佢病中垂危。我只係想救翻佢。試問天下子女，誰無父母？你就當我求下你。你嘅當傻仔啊！我知你有冇講大話。若然你咁都唔信，我就當住你面親手殺死我親生仔。吓！阿仔，你唔好怪我！你停手啊！停手！我信啊！我信啊！冇去搞出人命。我念在你一片孝心，我唔怕話俾你知，嗰5粒珠我吞咗落肚。哦，你都鬼馬啦！原來收埋喺個肚入邊。唔係你估，食腦啊放開佢個肚，攞翻出嚟！係，死亡梁大聖，你陰我！睇到全部都面咁猛鬼，咁點啊？歸神冇歸到，馬上快收工啦！
原來傳說中嘅王母娘娘天神尊真係存在㗎，佢哋5位就係由天神尊幻化而成嘅天神啊！你睇啊！呢個雖然人仔細細，但係力大無窮，佢就係大力三。呢個古靈精怪，跑都跑嘅，叫蛇皮四。估唔到咁都冇事喎。呢個係曹操，一身曹皮嘅骨，刀槍不入。呢個一睇就知係高腳七快，依家仲係發育年齡，應該仲有得高。相傳應該有10兄弟，一齊儲夠10個用嚟熬湯飲，除咗可以長命百歲，皇帝都有得做添啊！大帥真係天命所歸啊！恭喜大帥，恭喜！咦，大帥，頭先有個肥仔㗎，喺邊度咧？喂，你做咩？爸爸，大細路仔嚟嘅咋，唔好大帥，呢個肥仔冇乜作為啊，不如好，你睇下佢咁無良，似晒我，好可憐嘅。啱晒我胃口。呢度仲有5粒珠，俾埋嗰條友食，睇下佢仲有冇仔生。係，大帥。你做咩啊？爸爸，條褲啊，特登買嚟送俾你㗎。送條褲俾我，你咁無良，啱晒我脾胃，爸爸錫晒你啊！停手！好，乖仔啊！有鬼啊！踩落去，踩落去，有咩所謂踩落去？踩落去！咪住，呢個會唔會係媽咧？有咁嘅可能？即管拉佢上嚟研究下啦。哎呀，真係！係啊！乜鬼嚟㗎？阿媽，你醒翻啦！鬼啊！阿媽，快走啊！你狗，你咪想嚇死阿媽？咁咪係咯，粗聲粗氣咁。你可唔可以斯文啲、謙登啲，似翻個做仔應有嘅態度啊？催阿媽先啦！阿媽，媽，我哋個大仔，見你眼啦！阿媽，我係順風耳啊！阿媽，我係燉地巴。阿媽，我係大口狗啊！阿媽，我係大坑十啊！阿媽，我求下你哋唔好打，唔好再嚇我。阿媽你做咩啊？你唔記得啦？你食咗5粒天神珠之後生我哋出嚟噶喎。係啊，我哋真係你嘅仔女嚟噶。你哋唔好講笑啦！小女子何德何能，生得出你哋5位玉樹臨風、英俊瀟灑嘅大英雄啊！好啦，我唔再呃你啦，我唔怕同你講，我哋一鬼嚟噶。咩鬼啊？
係鬼又唔使驚啊！你早啲講我聽啊嘛！有冇搞錯啊媽？你寧願信我哋係鬼，都唔信我哋係你生嘅仔女。阿媽唔好啊！阿媽，你哋唔好再埋嚟啊！辣死佢噶！阿媽唔好啊！我唔理你哋係人定係鬼，你做咩係都要逼我認做你哋阿媽啫？咁咪點先肯相信啦？冇證冇據，我點都唔信噶啦！證據已經喺你手上邊啦。喺邊度啊？你攞住嗰條咪係我臍帶嚟咯。嗱媽，呢條臍帶就我啱出世嘅證據啦。嗱阿媽，你若然仲係唔信嘅，我就即時出世噶啦，條臍帶仲係血淋淋、聲嗡嗡噶，我攞出嚟俾你睇啦。唔使啦，夠啦，我信啦。唔通上天真係將你哋5個賜俾我嘅？係啊媽。乖，係咧。頭先我正想出翻嚟嘅時候，有人係咁踩我個頭，唔俾我出翻嚟。究竟係邊個咁大整蠱咧？係啊媽，喺我啱出世嘅時候，見到2個官仔骨骨皮高肉嘅後生仔向媽你講粗同動粗啊！係。於是我同大哥一個節目標上時係咁樣揼佢兩腳，咁佢就走咗啦。唔係啫，阿媽，其實係大哥同狗。阿媽，佢想使佢嘅膽汁，佢想識得喊之外就淨係識得喊，佢講說話絕對唔使理噶。係啊，而家好彩有你哋5個幫我手，我咩都唔使驚啦。我哋去搵大帥算賬，一齊救翻你哋阿爸出嚟啊！阿媽，莫講話救阿爸咁少嘅事，就算再大件事都唔可以難到我哋嘅，有我哋5兄弟。阿媽，你放心啦。做咩啊？似咩樣啊？似咩樣啊？生人唔生啊？唔使驚吓，阿媽擔心啫。阿大啊，行雷啫嘛。係咧，阿大啊，你諗住而家我哋應該點樣做咧？而家形勢非常之危急，我哋要想辦法，盡快趕返屋企。點解咧，阿大？因為剛才行雷嘅時候，我嚇到都係咗事。你咪笑我！你咪笑我！好彩冇人知道，我都賴咗。冇晒我啊！我冤枉㗎！你究竟點會有啲仔啊？快啲放我出去啊！快啲俾啲仔我啊！生仔，做乜咁勞氣啊？我個細路一出世，我掂都未掂過，就俾你拉咗嚟呢度啦。而家生死都未卜啊！哇！乜你老婆咁本事啊？一胎5個啊？唔關佢事，係我生嘅。吓，真唔真啊？咁喺邊度生啊？喺大帥府嘅大廳度咯。哦，我睇你都冇機會見到佢哋啦。點解？我6歲嗰年啊，喺大帥府門口吐咗督痰，就搵到今時今日。呢男人老狗喺大帥府生仔，坐到500歲啊，都有得你坐啊！唉，你想問？可以做？我要逃人！你以為咁鎖得住我咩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喺大帥府負責通渠嘅，平時兼職幫人屠啊肉賺下外快咁，人稱轉地龍哥斯拉就係我。呢張係我卡片。哦，咁就啱啦！你快啲幫我屠肉啊！我係無辜嘅哥生，叫我師奶得啦。你無唔無辜並唔重要，至緊要有錢。師奶，有錢就唔使喺度坐監啦，係嘛？吓？你冇錢還坐監？慳啲啊你！你唔好走啦！屌，放手！放我嚟啊！放你！拉住我！幫下我啦，唔該。真係生得勁出嚟喎！同我開門，拖佢個仔出嚟，快啲！我今次俾你累死啦！我有辦法救你出去，但你應承救我先得。快講！快啲扮細路，叫大師做爸爸。吓！快啲啊！爸爸，出嚟！爸爸，好，又多個人用，你有咩本事？我最叻通嘢噶啦，有咩塞咗咧，一通就通到噶啦。好。我哋已經有個御用嘅通渠佬，呢件嘢好似多餘喎。唔係咁講啊，爸爸，通渠佬要人工，我唔使人工，我只要有食有住，皮費慳好多嘅。講得啱。咁普賢通渠佬咧，冇用嘅人殺咗佢咯。
華仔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啊，爸爸。咁我以後咪榮華富貴享之不盡啊？當然啦。多謝爸爸。咁係咪安排佢同其他兄弟一齊住啊？唔使喎，我呢輪便秘得好緊要，就鎖佢喺個私人廁所個馬桶隔離，隨時候用。師奶。大帥，我已經照你吩咐，將五兄弟訓練成為極其恐怖嘅殺人兵團，所有生物都聞風喪膽。係啊，佢哋嘅造型仲係我精心炮製，唔信你睇。攻擊！開唔開心啊？爸爸，我好中意狗上面嗰個狗囉囉啊，送俾我。好啊，一人送一個。多謝爸爸，好玩啊！大帥，點解對佢哋咁好嘅？你睇下佢哋五個，人似人，鬼唔似鬼，鎖又鎖唔住，溫又溫唔住，不如當狗咁訓練佢哋，等佢哋聽聽話話。到時仲可以幫我哋揾埋其餘嗰5個，等到湊齊10個，叫佢哋自己行入煲滾水度都仲得㗎。呢幾間屋係俾你哋住㗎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啲狗冇用㗎，攞晒出去劏嚟先。哦。喂，阿旺財長聽啦，記住留翻啲左俾俾我食啊！爸爸對我哋實在太好啦。嚟啦，咁好靚爸爸喺邊度揾啦？係啊，我未添啊。咩啊？阿媽，阿仔點啊？打唔打聽到阿爸嘅消息啊？阿媽，我喺茶樓台成日都聽唔到阿爸嘅消息，但係就知道原來三叔公溝緊隔離二伯母個妾侍啊！而我咧就喺村口播咗成日，俾成8個人9架車6隻牛1隻豬踩過，打爸嘅消息咧仲有啲都冇。我就匿喺妓院及咗成日㗎啦，每個妓女嘅上上下下我都及得一清二楚，不過就冇阿爸消息咯。我就喺街口喊咗成日，阿爸個消息就揾唔到啦。但係好多人可憐我啊，啲叔叔仲攬攬抱抱錫錫我添喎。翻返嚟好叻啊！誒，收聲！你哋有冇無聊啲啊？我雖然打聽唔到爸消息，都唔好似你咁空手翻嚟嘅。阿媽，我又唔同啦，我喺茅廁屋頂監視咗成日，一步都冇行開過啊！我帶咗粒眼挑針翻嚟，你睇。哇，大哥好叻啊！眼挑針好大啊，我又要。死我啦！靠你哋班蛙鬼，只要你哋，你世都唔使知揾到爸。你講邊個啊？講清楚啲好喎，使唔使咁激啊？我哋不過細蚊仔嚟啫。阿奶，你仲駁嘴？呢條最大嗰個係你，最唔生性嗰個又係你。我今日就好好咁樣教訓你，同我伸隻手出嚟啊！伸出嚟啦嘛！你咪咁聽話？呢啲唔係關聽唔聽話嘅事，係本能嘅反應嚟啫。嗱，阿媽，你夠縮啦，唔通我又話你唔聽話嘞噃？阿媽，好心你唔好喐啲，又打又鬧啦。咁咪係，好容易造成我哋自卑同反叛心理噶嘛。細個嗰時唔教啊，大個好易學壞噶。阿媽，細路仔唔係咁教嘅，等我教你啊！你班衰仔，太過分啦！大嬸，你呢5個仔女嘅所作所為，我雞毛師太都睇唔過眼，一定要好好教訓佢哋。呢支雞毛掃我送俾你。八婆想做嫁娘啊？我咩啊？打 Q 爆你對眼啊？做唔到？唉，大嬸，你行埋一邊，家下係我同你啲仔女嘅私人恩怨。我而家施展嘅係7749式打仔劍法，呢幾招劍法我只係耍一次，你學得幾多得幾多。
阿舅你喊咩啊？我哋種咗100幾藤，冇你咁凄涼。你種一藤喊成咁，你真冇用啊你！我唔係種咗1藤啊，而係喺同一位置種咗200幾藤啊！我用嚟講粗口嘅嬌麥已經俾人震斷咗啦！我而家已經係一個講唔到粗口嘅廢人啦！阿哥，阿媽佢廢我哋喺度成晚，飯又唔俾我哋食，覺又唔俾我哋瞓，真係離晒譜啊！咪係咯，我對呢個家已經心灰意冷啦！阿哥，我哋離家出走。係啊，憑我哋幾個人嘅能力啊，我唔信闖唔到翻天啊！我哋千祈唔好俾人睇死。要走啊！我好驚啊！你驚咪自己留低啦！唔好啊！我又要去啊！我哋一於想去揚名立萬，闖個名堂翻嚟。有好多蚊啊！今晚好似翻工噃，不如第日先走啦。好主意啊！呢個主意唔錯。不如我哋有冇同阿媽講對唔住咯？唔得！如果我哋咁容易就妥協，以後就冇啖好食噶啦。計我話咧，阿媽佢係口硬心軟。係啊，唔使幾耐，阿媽會叫你翻入去噶啦。講得好，等阿媽出嚟求翻我哋翻入去。居然將人啲仔當係狗，起身！起身啊！使唔使咁早啊？咩事啊？起身！阿爸帶你走，快啲！係。呢度住得好，食得好，點解我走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都唔識你嘅。我係你阿爸啊！你唔記得咗啦？我喺大廳生你出嚟噶。你咁細個，唔記得咗唔怪你哋。快啲行開！我撞開道門。爸爸，真係好啦，你終於嚟翻我啦！上頭咗！過嚟！哎呀！你個人渣，咁樣對我啲仔，我同你搏命！想喐我，同我打佢！等陣，你要打我啦，唔好攔我啲仔啊！仲唔喐手？喺度等咩？我叫你哋打佢啊！係咪唔聽話？你好卑鄙啊！好啦，照佢話去做啦。梗係啦，仲使講嘅，你唔好怪我哋喎。即管打啦，千祈唔好留手啊！仔，而家只有照佢話去做，佢哋先唔會難為你哋嘅。喐手啦，不過千祈唔好打面啊！點解唔殺佢呢？好，我想睇下啲仔對我忠唔忠心。你睇下，佢哋好似狗咁聽話，同我用力打。頭先聽到你叫阿爸好開心，如果你阿媽聽到嘅話，佢一定會仲開心嘅。做乜停晒手啊？繼續打！爸爸佢暈咗啊！鎖翻入去。係。爸爸，點解嗰個人係都要認做我哋爸爸嘅？頭先嗰個係天下間最大嘅壞蛋，你哋千祈唔好信佢講嘅嘢啊！爸爸，媽媽係咩嚟噶？食唔食得噶？媽媽咧唔係好嘢嚟噶，係一種好恐怖嘅怪物，專食細路仔。係咩？點解你講嘢口窒窒嘅？有冇呃我哋噶？係啊，面都紅晒。唉，爸爸點會呃你哋咧？今晚早啲瞓，聽日帶你哋去街玩。好嘢！好嘅，聽日有街。哎呀，做乜打我？點解你哋唔笑嘅？俾人打點解要笑啊？咁點解咁奇怪？頭先嗰個人俾我哋打完，仲會咁好笑嘅？爸爸都話佢係壞人啦，我哋唔使理佢。聽日我哋一齊出去玩，而家早啲瞓，瞓啦。三夫啊，唔知媽媽係咪真係咁恐怖噶啦？唔使驚，
佢點樣恐怖，我都可以打死佢嘅。我好驚啊！冇事嘅，有我喺度啊嘛。乖啦，快啲瞓啦。哦。媽媽究竟係咩嚟嘅咧？死蚊！做乜打我啊？死蚊針我時候冇得瞓吓！你做咩打我啊？你唔好話打蚊啊吓！係我打你啊，得唔得啊？大佬你咁打，啱咪要打噶啦！你你成晚冇得瞓，你試下喐手啊！男仔啊，為咁小事就打交，冇大冇細，幾時同你講嘢啊？捉佢！阿媽，罰咗你哋成晚，你都仲唔要反省下嘅？今朝冇早餐食。唔係阿媽，我哋有反省噶，你唔信望下嗰度。你哋陰我？咁樣唔算陰啊，呢啲係明搶啊！你哋班衰仔！大力啲，係，又唔使咁大力。係，對唔住阿媽。阿媽食水果啊？咁甜點食啊？嘢痰啊，想咳死阿媽咩？係，我換個酸嘅嚟吓。阿媽，啲茶啱飲噶啦。阿媽，睇下靚唔靚？求其啦，有乜所謂靚唔靚啊？都做咗人哋老母啦。阿媽咁又唔係咁講啦。市民邊有啲阿媽生完5個仔女，仲好似阿媽你咁後生咁靚啊？你睇下，老啦。唔准阿媽睇個老字。係啊，離遠睇阿媽你最多咪18、22以下。遠睇啊嘛。啊近睇仲攞命啊，頂多16添咋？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真嘅？真㗎。你哋班衰仔啊！歪起上嚟咧就氹得人哋鬼死咁開心，只不過曳起上嚟呢就激死阿媽。啊唔好激咯，我哋會好乖噶啦。係啊，唔好口輕輕吓。係啊。唉，如果你哋阿爸就喺佢喺度就好啦。阿媽，究竟阿爸係個點嘅人嚟嘅啫？你阿爸外表俊朗，儀表非凡，而且知書識禮，博學多才，對朋友肝膽相照，對家人愛護有加，無微不至。尤其係孝順父母，係一個100%嘅孝順仔，好老公。唔係啩？聽講阿爸激死阿爺喎。吓？好冇啲咁嘅事啊！阿媽，你冇講大話。冇。梗係唔係啦！你哋唔好信埋出面啲閒言閒語啊！哦，原來我哋阿爸係咁好嘅。係啊，阿大啊，呢一個就係當年咧你阿爸送俾我嘅定情信物嚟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你袋住佢，萬一有咩事都可以用嚟旁身啊嘛。好多謝阿媽。咁我哋快啲去搵翻阿爸咯。好，阿媽你放心啦，我哋好快搵翻阿爸噶啦。我哋會噶啦。咁就乖啦。係佢啦，執波散我都笨。大哥，你有冇點錯相噶？佢講話明明又收紋身，我爆俾佢啊！幫我捉佢，我死佢！哇！媽，帶我去邊度啊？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咪大醒咯，我哋去大水沽揾你哋阿爸。好正啊！係咪想打啊？唔好咁勞氣啦，永張生阿媽。睇下你哋啊，成個鄉下仔咁喺度大驚小怪，淡定啲好冇？會俾人笑噶。人多啊，靠住手唔好走散啊，知唔知啊？
我哋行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你做咩？啊？阿媽咧？阿媽！好靚啊！大驚小怪，正鄉下婆，失你死人！哇，好得意喎！咩狗嚟㗎？阿狗，阿媽喺邊度？阿媽，七彩嘅氣球買啊！太太，買個氣球俾個仔玩下啦。好啊，我一個。多謝。好嗱，你呢個係阿仔。阿媽嗰邊啊！阿媽！阿仔啊！爸爸，點解咁多人向我哋吐口水嘅？吐口水咧係表示佢哋尊敬你爸爸咁解。爸爸，我哋夠啦！出鼻個口水咁大，佢一定係最尊敬你嘅，我哋都唔好蝕底啊！到你！拎住啊！我有呢個仔怕咩？我要用我大力步动。顶住啊！小朋友，你有冇事啊？好痛啊！唔使驚吓，幫你包住就冇事噶啦。你媽媽咧？我唔要媽媽好多人驚嘅。梗係走散咗啦。嗱，唔好喊啊！嚟，我送個氣球俾你，揸住啦。嗱，你坐喺度，你媽媽會翻嚟揾你噶。依依咧要去揾翻自己啲仔女，唔陪你咯噃。乖下。奇怪啦，點解我冇
快你追佢！唔准走！我嚟啦！冇得走啩？大家做得好。點解唔見咗阿五嘅？係喎。快啲去揾佢啦！個氣球啊！係啊，班個氣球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阿仔！阿仔啊！見唔見我啲仔啊？見唔見我啲仔啊？阿仔！波波啊，唔好走啊，波波！波波啊，唔好走啊！波波啊，唔好走啊，波波！波波啊，唔好走啊！龍，你喺邊啊？你翻個波啊！哦。波波。唔見阿媽嘅？阿媽佢哋喺嗰邊啊！喂，快啲啦，頂唔順啦！慢啲啲，慢啲啊！嗱，攞翻個波啦！唔該阿七。豈有此理！邊個夠膽搶我哋個波啊？先多打過佢噶啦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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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哦，做乜攞咗我哋個波啊？個波係我噶，你做乜搶咗個波啊？俾小朋友啊，翻個波我唔好意思啊，走錯你啊！你跌咗錢啊！你睇下，四蠢，你哋做咩蝦我細佬啊？同佢玩下啫嘛。邊個打我細佬嘅？同我行出嚟！喂，豆釘嚟啫嘛，2、3個搞掂佢啦。係啦。係我打嘅。點啊？打佢啦，狗！打佢！打佢！打佢！好嘢！好嘢！靚仔，嗌交上嚟冇錢講噶，唔好話我大蝦細啊！大英雄有眼不識泰山，對唔住，向各位大英雄叩個頭，賠個禮。今晚食飯燒俾跳舞，我嘅，我個妹生得幾靚嘅，如果中意亦有得商量嘅，點啊？你睇，你哋有錢啊！係咩？使錢打！細佬啊，不如咁算啦。唔得，我要你跟你上啊！人多嚇人少，有膽咪一個鬥一個。同我鬥，你想點鬥？同你鬥本事，有冇膽啊？同我哋鬥本事，好。同你鬥賽跑，由呢度跑到街尾拱門嗰度，邊個跑得快咧就邊個贏。你夠唔夠膽啊？我哋就派個智仔嘅同你鬥，高腳七。好。睇你哋又派邊個同我哋阿七鬥？好，我派10妹同你鬥。去啦，唔怕嘅。拜拜。走啦，去，拜拜。
腳長唔係大晒嘅，重心高嘅易跌啦。睇到啦，靚仔。哎呀！十好嘢！哎呀，狗你翻咗嚟啊？係啊，經過街市仲買棵菜添啊！我好叻啊，我贏咗啊！哇，咁叻啊！跟住同我鬥乜嘢？好，我同你鬥大力。大力中，邊個上次？哼，邊個打響我鐘就邊個贏。切，咁就易啦。咪住，唔係呢度鬥，喺水池嗰度鬥，夠唔夠膽啊？使怕你啊！落去啊！加油！個錘係木做嘅，喺水嗰度咧就會浮起嚟，浸喺水嗰度又發唔到力喎，根本就冇可能會打到嘅。未必，大口狗係吓。大狗，好嘢啊！我得了啊，1個鐘頭之後翻啊！你出水？用腦啫，唔服氣啊！今次我要同你鬥勇氣，無論如何，我一定要贏你啊！嗯。好大膽啊！係啊，好大膽啊！標條小技，係啊，連環大鞭炮，大鞭氹氹轉，你服未？今次你輸咗心服口服啦，有啲嘢送俾你嘅啦。哎呀！唔得，你點解唔得？走！聽到，大歲個仔係唔會咁易俾人欺負嘅。大歲個仔，捉住佢哋！哦，喺呢度，跟我走。捉你啦！唔大啊！細路，大哥啊，捉佢兩個翻嚟做咩啫？佢阿爹捉咗我哋老豆，我捉佢做人質，要嚟交換阿爸。係喎，好啊，好話俾阿媽聽啊！成晚嚟讚我哋啫，阿媽。我哋翻嚟啦，媽！乜咁夜翻嚟啊？我做件好叻嘅事，你一定會讚我哋噶。係啊，真係啊！阿爸，講嚟聽下。喂雞！你知唔知你所做嘅係幾咁傷天害理？同嗰個無良大帥有咩分別？激死我啦！原來爸爸講嘅嘢係真㗎，媽媽真係好恐怖㗎。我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我要殺佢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係兒童餐嚟噶。你食咗嘢未啊？姨姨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小朋友，原來係你啊！三哥，呢個就係今日個我哥姨啦。係啊，今日我嗰5個仔整蠱咗你哋，太頑皮啦！我請你哋食嘢啊！哦，好啊，入嚟啊，過嚟啊！嗱，兩個坐低慢慢食下。有一雞，好嘢。中意食邊碟自己揀啦。阿媽，過嚟食嘢啦！呢啲冇嘅，一份噶嘛？咦，佢兩個咧？啊！你哋做咩啊？喺地下食嘢啊？唔喺地下食，唔通喺上面食啊？三哥，我想屙尿啊！哦。
我唔贊成啊！小朋友，係咧，係邊個教你哋咁樣做噶？爸爸啦，爸爸佢好錫我哋噶，佢劏晒啲狗，將佢哋啲狗屋俾晒我哋住，仲送埋個狗啷啷俾我哋添啊！乜大帥真係你哋親生老豆咩？梗係啦，爸爸好錫我哋噶。邊有親生老豆當啲仔係狗咁教噶？唔應該咁教噶。咁應該點樣教啊？嗱，食飯要喺台度食。細佬食飯啦，食之前叫人喎。嗱，瞓覺咧就要喺床上邊瞓。早唞。要叫人早唞噶。大小便咧就要喺茅廁度，去完記得洗手喎。咁樣做咧，先為咗一個有教養嘅小朋友。吐。你做咩？爸爸教我哋咁樣代表尊敬人噶。唔啱啊！吐口水其實係代表侮辱人。如果你要尊敬人咧，就要咁樣。睇到嗎？知唔知啊？試下。啱啦。我哋一出世就冇媽媽噶啦，我哋可唔可以叫你做媽媽啊？當然可以啦。媽媽，乖。媽媽，你救咗五弟，又教咗我哋咁多嘢，我一定要報答你噶。對人好係唔需要人哋報答翻你噶。又唔係咁講啦，媽。既然佢哋自願，就叫佢幫手救阿爸咯。係啊，咁樣好危險噶。媽媽，你即管講，我大力山唔會白白受人恩惠噶。你真係生性，因為有你呢個咁乖嘅仔，係佢嘅福氣。快啲啦，我驚佢哋會走啊！有冇睇錯啊？冇啊，捉我哋嗰5個人生得古靈精怪，其中一個仲有對弟仔添噶。有一個仲有好大把口噶。做得好。阿 Sir，一嚟我哋想搵嗰班人。上車。聽唔聽位小朋友講嘅？大少夫而家嘅防衞最鬆懈嘅，我哋趁機會入去救阿爸。嗱，阿大，你係救眼嚟。阿爸，如果有咩事嘅，你係遁地走。阿九，有啲事上嚟嘅，你係大聲嗌。你哋3個負責救阿爸。係。阿姨，你到二救嚟，隨時收到風。你同我喺度睇水，喺於裏應外合。好。我咧，你周圍去玩下啦，玩啦！嗱，呢一張咧就係你哋阿爸唯一嘅一張相嚟嘅，要小心保管。哇，阿爸幾靚仔，直情同我餅印一樣啊！我睇，做咩啫？睇咩啊？整爛咗點算啊？哎呀！係咪？我都叫你小心啲噶啦，得翻一張嚟噶，而家點算啊？唔怕，我同大哥睇過，一定記得嘅。係，我會認得嘅。記得至好啊！阿大睇住啲細噶，知唔知啊？我大口講，唔係浪得虛名嘅。你哋3個喺度做乜嘢？我哋不過練習逃走路線啫。係啊。都練習完未啊？都差唔多噶啦。咁仲唔快啲救阿爸？喂，阿李星星，食宵夜啊？咁實啦，我自己有。咩嚟噶？香噴噴嘅咖喱炸字甜椒，要唔要？哇，咁熱氣點食啊？唔好客氣啊！多謝晒，再見。哎喲，我煲咖喱炸字甜椒咧。阿九，咩事啊？阿九，你點啊？死啦，大哥！阿九出唔到聲啊！大哥，你冇嘢啊嘛？喂，你唔好嚇我啊！
點啊？我睇唔到嘢啊！吓，咁點啊？點啊？聽到未啫？有冇啲咩消息咁啊？聽到啦，不過好細聲啊。阿伯話咧，佢哋已經成功入咗監倉，而家已經開始揾緊阿爸。叫阿媽你唔使擔心喎。咁我就放心啦。阿姨啊，你快啲繼續聽啦。大哥，我哋咁樣講事實講大話。我哋講嘅係事實，呢次我盲咗，阿狗又失咗聲，阿伯福想轉翻嚟睇過，呢次全部靠晒你噶。如果見到阿爸，我一定認得佢噶。阿伯你點啊？我嘅跌咗，死啦！大哥，你戴眼鏡，我乜都睇唔到啊！好驚啊！你講下嘢啦，大哥，你去邊啊？大哥，老友，睇你個樣好似好煩咁啊！咩可以幫下手啊？聽你把聲，唔多似壞人噃。我直情係呢度唯一嘅好人啦！呢張係卡片，我盲咗，睇唔到嘢。阿狗，我係通渠王，又稱戰地龍哥師奶。平時喺通渠，間唔中咧又幫人屠下肉賺外快咁啊！咁就啱啦！我哋入嚟救我老豆，點知過唔過而俾人捉咗？你幫下我哋，唔該你啦，阿哥我哋啊！叫我師奶得啦。你有冇錢啊？冇啊，阿師奶。冇啊！我求下你幫我哋啊！咁啦，見你兩個盲一個啞，我當做我善事啦吓。身上面有咩值錢嘅嘢，唔可以攞晒出嚟。睇落都唔係多值錢啫噃。咁你話幫我哋？睇下我睇換到啲咩先啦。喂，我哋好趕嘅師奶。咁趕你哋揾第二個啦。咁你真係揾笨嘅啫喎！教精你哋啊！喺呢度坐監咧，第一件事咧，千祈唔好咁易信人。好彩件家傳之寶冇俾到你啊！等我揾到阿姐之後，佢一定唔會放過你啦。到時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佢係邊咁巴閉啊？我驚佢有牙啦。輕語你人渣！我爸爸係外表俊朗，儀表非凡，對朋友肝膽相照，對家人愛護有加，尤其係孝順父母，係100%嘅孝順仔好老公啊！你聽到都慚愧啦，粉腸！世間上竟然有咁好嘅人，就算啦，俾翻你哋。衰人，你良心發現啦！樹欲靜而風不息，子欲養而親不在。我都曾經想過做個孝順仔，好丈夫，可惜太遲。你爹叫咩名啊？睇下見過佢未？你聽住，我話佢陳大蝦。陳大蝦？我咪陳大蝦咯。踏破鐵鞋無覓處，得來全不費功夫。阿爸，我竟然有你3個咁嘅仔，唔通？我頭叫哥斯拉，而家又叫陳大蝦，你呃我哋細路仔唔識嘢啊！幫你迷中撞住我哋家傳之寶啊！停手！呢個玉牌係要送俾你娘親定情信物，上面刻咗為娘2個字，唔信睇下，係咪啊？但係同阿媽講嗰個完全係2個人喎。有我咁嘅爸爸，佢點見人啊？喺呢個惡劣嘅環境會改變一個人嘅。係啦，唔通你哋又係為娘食咗嗰5粒天神珠所生嘅？係啊，出面咗2個啊！而家點啊？唔好咁多，快啲想辦法離開呢度先。搏去啊！我鎖匙係，阿爸，出面做好多兵，我哋點走啊？幫我哋啊！死啦！點解咁耐都仲未有消息嘅？阿姨，不如咁啊，你爬上床上邊，可能會聽得清楚啲。好啊！我輪耳聽到嘢啊！阿妹仔，你咪俾人發覺咗？
嗰邊，呢幾條友睇住。我要咩救啊？阿大，夠唔夠幫忙啊？救到，佢出咗嚟先㗎。咁喺邊啊？喺嗰邊啊！喺嗰邊啊！得嘅，兩馬就頂得住。阿媽，今次仲唔到我領功？究竟嗰幾兄弟你哋喺邊度見到㗎？咁耐都未到嘅？就快到㗎啦！幾時先到㗎？到啦，轉右，究竟轉左定轉右啊？轉左。停車！嗱，曳曳啊，係咪有嘢呃爸爸咧？好孩子係唔應該講大話㗎。龍，老實同我講，係咪講大話？冇啊，爸爸，我都唔識得講大話嘅。算啦，五弟，對唔住啊，爸爸，我哋兩個講咗大話。爸爸，點解啊？三哥，你冇錢啊，三哥。總之你養唔熟㗎，捉住佢！咪埋你啊！咪喐啊！再喐我殺咗佢！你唔係我哋爸爸，我點會係你哋老豆啊？春仔，我當你哋係狗咋！我要打你！咪咁做，冇啊！原來你先係我哋真爸爸。我哋今日總算一家團聚啦。快啲咁啊！媽，乖，佢就你哋親生阿爸啦。快啲叫爸爸啦！爸爸，真係父慈子孝，我唔忍心你哋分開，唯有一鑊熟啦！你唔好咒我個仔啊！仔，你做得好啊！爸爸，我呢張銀包同鎖匙啊！我捉住佢哋！家十兄弟為民除害，趁住呢個無量大衰。係，何師，同我搞掂佢哋。係。唔見咗佢嘅，我去邊度咧？小心！所謂先下手為強，後下手遭殃。我哋想過皇帝人啊！大帥，你扣下啦！所謂強中自有強中手，一山還有一山高。我一早就練成咗銅皮鐵骨嘅鐵布衫，你啲小兒師係傷唔到我嘅。所謂兄弟齊心，其利斷金。我話知你練過啲咩功啊？今日我哋十兄弟聯手，你死期到啦！十兄弟相為民除害十兄弟，伸張正義可最威。太完美啦！冚頭啊！齊晒人啊嘛！
點啊？你哋唔使叫啦！呢個無量大藥煲係我專門做嚟生燉你哋10兄弟嘅，用猛火煮嘅10分鐘，1000碗水煮埋1碗水，就可以長命百歲，連皇帝都有得做啊！你冇事啊？你點啊？你快啲打爛個煲佢啦！出嚟㗎！我喺水裏邊係發唔到力㗎。阿伯啦，咁你動轉個煲佢咯。潛水啊！狗啊，不如你吸大啲水佢啊，快啲啊！唉，又係講佢啦，為食之過，因而喉嚨發炎，連聲都濕埋啦，吸咩水啊？大哥，咁點算啊？我好驚啊！大哥，你諗下，點啊？咪臭！雖然未必有用嘅，但我即管盡力試下啦。即係點啊？咩啊？救命！救命！救命啊！大蝦，我同你搏命！阿三，你出咗嚟啊？你陰我！阿三，仲唔打佢？陰你咪陰你咯，陰多你一次仲得嘅。嘿，老婆，你冇事啊嘛？吓？冇事。點解我得咁冇良㗎？跟得你多啊嘛！大蝦，快啲斬條電線佢啊！好。冇咗電梯你點煲啊？係啊！你以為可以陰到我咩？點解會咁㗎？因為我呢個無量大藥煲係乾濕電兩用嘅，吹脹咩？阿爸阿媽有話乜講你出嚟㗎？哎呀！哎弊啦，阿爸佢哋都好似自身難保啊！大哥，淨喺度搞咁嘅唔係辦法喎。大哥而家點算啊？咪喊啦，我哋想毒死啊，俾佢呢啲眼淚浸死啦！喊啦！大妹，你即管喊，大聲喊，盡力喊啊！等等，做咩我要喊啊？冇原因，我係唔會喊嘅。你唔好問咁多，我叫你喊就喊，你喊啊！我明啦，都用10個眼淚嚟逼爆個煲啦。係啊，我嚟幫你。今次你哋一鑊熟啊！冇事嘛？阿媽，估唔到平時最冇用嘅十妹，今次救翻我哋啊！十妹叻女。阿大，你仲有睇翻嘢啦？係噃，睇翻啦！我都出咗聲啊！跟住都埋啦，我都聽翻嘢啦！我明啦，原來十妹眼淚係萬能聖藥嚟㗎，好嘢叻女！係啊！阿三，你快啲收拾個無量大事先，等陣間翻屋企我哋劏雞還神啊！係啊！呢個狗啷啷還翻俾你！我攞個啷啷還翻俾你！打佢！呢個無量大罪，我大明三今日就要破你個鐵布衫！點解你唔去幫阿三走啊？係啊，嗰邊好似好大風，我怕吹亂我個頭噃。咁嘅說話你都講得出嘅，大家兄弟應該要齊心噶嘛。冇錯啦，阿爸同你解釋下。
一支竹仔二節彎，幾支竹一紮斷節難。你聽過未啊？就好似你幾兄弟一樣啦，一個人嘅力量咧好單薄嘅，好易會折斷。但係幾個人加埋咧，力量就非常之龐大啦。就算用力咬，都唔會斷嘅。明唔明啊？我明白你嘅意思啦。四叔仔等於兄弟，兄弟齊心，互相幫助，就可以排除萬難，乜嘢都唔使怕啦嘛。冇錯啦，所以我哋坐視不理，我哋幫大你三口嘅。出去啦！上，去幫阿三，加油！加油！唔好殺我，念在我哋父子一場，放過一條生路，我知錯啦。唔好理佢，殺佢，冇咗佢啊！小心啊，生！我哋一齊幫手。我今日就當住你哋面殺咗佢。唔會飛㗎。係喎。五弟，原來你識飛㗎？係啊，不過以前好食懶飛啫嘛。其實我就係鼎鼎大名嘅飛天五啦。五弟，你冇事啊？點解你飛下都會跌得落嚟㗎？我怕高啊。咁點啊？點啊？唔使怕，我有計。一於當馬咁嘅。大咗人就唔怕高啦。飛天五先係最叻仔。係啦，咁講。阿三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啦。叻仔。經歷過重重波折，我哋卒之呢一家團聚啦。嗱，老婆，一陣間整翻幾個靚餸，等我哋一家人食翻餐好嘢嚟。嗱，食完飯咧，你哋出街玩，我同你阿媽咧就喺屋企裏邊玩。咪教壞啲細路啊！玩咩玩咩係咪咧？怕咩啫？我同你阿媽生翻幾個細佬俾你哋玩啊！好啊！就算你，我都要人陪嘅。你個衰人，我要殺你！冇用噶，阿爸睇得唔同我哋噶。放心，我冇事。俾我瞌陣間，小飯記得叫醒我。煲薑蘿蔔魚生湯，我唔好飲湯。你哋10個記住，一定聽阿媽話。孝順阿媽，孝順仔。
大個就做個好老公，千祈唔好嚇你阿爸啊！老公，你嘅嘢喺我心目中最好嘅就好爸爸。爸爸你冇死啊！老婆，對唔住，我要唞唞，好攰啊！爸爸。你做乜嘢啊？阿媽，我哋有辦法可以救翻生阿爸。係咩辦法啊？而家唯有我哋十兄弟變翻10粒天神珠，喂俾阿爸食，阿爸先至可以翻生啊！咁你哋點啊？媽媽，為咗救爸爸，我哋要離開。雖然我哋一家人相處嘅時間係好短，但係我哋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有一個好錫我哋嘅媽媽，同埋一個好偉大嘅爸爸。我哋會永遠記得你，多謝你嘅。我哋要走啦，再見啦，爸媽。阿仔，阿仔，保重啦，再見啦，阿仔。你殺埋嘛？唔係啊，你食咗10粒天神珠，翻生啊！咁我啲仔啊，哎呀，咪又要再3個嘛？我要一緊真係10個嘛？咁大點估啊？